大家好啊，我係黃天南師傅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去睇風水。睇風水咧，其實主要就睇兩樣嘢啫。一咧就睇呢個巒頭，二咧就睇呢個理氣。呢個巒頭咧就分有呢個外巒頭同埋內巒頭。外巒頭咧，我哋其實就指呢個山同埋啲水，但喺城市嚟講咧，我哋就指呢個建築物同埋啲馬路。而外巒頭咧，我哋就好重視有冇呢個刑煞，譬如好似呢個天斬煞啊，或者呢個動土煞啊，或者啲壁角沖射啊等等。如果有嘅話咧，我哋就要處理。咁內巒頭咧，我哋就睇嗰個家宅嗰個形狀同埋佢嘅間隔啊，有冇譬如有冇缺角啊咁嘅情況。咁喺個間隔裏面咧，我哋比較重視嗰個客廳，因為客廳咧就係表示呢個事業嘅，呢都係一個財位啊。咁我哋睇下個客廳嗰個佈置咧，有冇錯咗，有冇違反呢個風水嗰個嘅原則，同埋如果有魚缸嘅話咧，佢擺法係正唔正確。咁我哋都會睇睡房，如果睡房嗰張睡床係擺個方位唔啱嘅話咧，咁我哋點樣可以做啲改善嘅方法啊？如果係套房嘅話，個廁所有冇問題？咁我哋都會睇呢個廚房，呢個廚房係一個開放式啊，定係一個密閉式嘅啊？佢個灶呢個坐向係點樣啊？有冇錯位？咁如果有神位嘅話咧，咁我哋睇下佢嗰啲神位你擺得係咪正確係嘛？呢個佛呢個神佛啊，或者係呢個祖先啊，同埋呢個地主有冇擺錯位？如果有神佛嘅話咧，有冇做供奉？如果睇辦公室嘅話咧，我哋當然亦都睇成個辦公室嗰個格局啊，睇個大嘅寫字樓啊、大 office 啊、呢個老闆房啊，或者各主呢個主管嘅房間，咁催旺佢嗰個嘅事業同埋嗰個財氣。咁至於理氣方面咧，我哋就要用呢個羅庚去量度嘅。我哋首先咧就喺個屋宅裏面咧就定呢個立極位，咁跟住就定呢個坐向。咁我哋用羅庚咧就係能夠揾出呢個家宅裏面嘅嗰個八卦。咁我哋知道每一個八卦咧係一個五行嘅屬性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套用呢個八宅法。咁咧就將呢個八宅裏面嘅四吉四凶咧就套入呢個八卦裏面。咁我哋就知道呢個屋嘅唔同嘅方位咧，佢係究竟係吉啊定係凶。咁但係由於八宅法咧，佢係比較固定嘅，佢係不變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亦都用呢個九星法，尤其是呢個流年飛星咧，咁我哋就知道每一年飛入嚟嘅星咧係吉定係凶。咁但係從90年代之後咧，咁就呢個玄空飛星咧就比較流行啊。咁因為呢個八宅法咧，佢嗰個空間嘅範圍就比較大，佢就睇一個卦位就45度。咁玄空飛星咧就將呢樣一個卦咧就分咗3山，每一個山就15度。咁變咗咧就係嗰個空間就比較細，咁同埋咧就睇得比較精準一啲。咁我哋開咗個飛星盤之後咧，我就睇下呢間屋咧佢屬於邊一個格局，佢究竟係上山下水啊，定係旺山旺向？咁同埋睇下個飛星盤裏面咧有冇啲特別嘅差嘅情況，譬如呢個係可能係一個伏吟或者反吟嘅情況，或者佢係一個入囚嘅屋。咁如果係嘅話咧，咁我哋都要做呢個風水嘅處理。咁相反嚟講，如果呢間屋咧，佢嗰個盤開出嚟咧係非常之好嘅，佢有個父母三官卦，或者有個陰陽合十嘅話咧，咁當然我哋係要催旺呢啲咁嘅吉嘅盤嘅。咁除咗剛才講嗰幾種之外咧，咁我哋就根據翻佢呢個盤嘅格局咧，我哋就仲去做一啲嘅風水佈局。咁輔助嘅方法亦都可以有呢個兼卦或者抽山出煞嘅方法。如果佢能夠佈城門缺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呢個城門咧就吸納當運嘅旺氣，或者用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嘅方法咧就吸納呢個未來之氣啊。咁當然咧，我哋亦都可以根據呢個屋主嗰個嘅八字咧佈呢個貴人啊、文昌啊、桃花同埋驛馬。如果條件符合嘅話咧，我哋亦都可以佈呢個五鬼運財嘅動水局，咁就催旺呢間屋嘅財氣。咁剛才講咧都係呢啲睇風水同埋呢個風水佈局嘅方法。
咁我就開辦咗一個生活風水班。咁呢個風水班咧就教剛才咧我哋講睇風水嗰啲嘅步驟，同埋呢個風水佈局嘅方法。咁呢個班咧就係20堂嘅啫，每一堂咧就1個鐘頭15分鐘。咁我哋保證咧喺學完呢個風水班之後咧，咁佢就能夠同屋企咧就會做一個嘅風水佈局嘅。咁個方法咧就係我哋就會每一堂之後咧就會有啲練習俾個學員。咁佢就可以翻到屋企咧，就同屋企自己睇風水，或者同屋企做一個風水佈局。如果佢唔明白或者唔識得做嘅話咧，可以翻嚟揾啲導師或者直接揾我去指導嘅。咁所以學完呢個20堂之後咧，佢基本上能夠做到呢個喺屋企能夠做到呢個風水佈局，喺屋企咧就能夠做到呢個風水化煞啦，就保平安保健康，或者佈呢個財局，就催旺呢個財富、事業、姻緣同埋學業嘅。咁學完你能夠學到呢20堂之後咧，基本上咧都能夠係終身受用嘅。咁今日嘅視頻咧就講到呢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收到日後嘅視頻咧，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同埋隔離個鐘仔。如果喜歡就撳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。咁多謝大家。